好，繼續係波子玩 The Real Horror Stories 真實恐怖故事。咁上一集咧，波子咧玩呢個免費版嘅 Flash Game 咧，就玩得咁過癮咧。咁啊，波子決定啊，就係玩呢個 Ultimate 嘅版本啊，因為 Ultimate 嘅版本應該係多啲驚嚇情節同埋好玩啲嘅。咁所以呢一集我哋就玩呢個 Ultimate 版啦。咁 Ultimate 版咧，我發現一開始咧係同上一集嘅普通版咧係相似嘅，咁去到呢一個位置開始咧，其實係到森林啦吓，咁跟住開始就其實唔同嘅，咁啊繼續落去啦 ，OK， 啊，搵到啲報紙啦吓，啲報紙有啲咩用啊？吓，即係 Ultimate 嘅版本就攞嚟拼圖嘅 ，OK， 哇，波子拼圖都好差下喎，睇下先吓，要點樣拼好咧？我哋慢慢拼啊 ，Curse on local force 係啦 ，curse on local force， 跟住咧，仲有冇咧？啊，見到呢張 ，yes， 開始嚟緊啦，嚟料啦，哇，有啲 feel 啊，有啲 feel，OK， 搞掂，我砌到啦呢張報紙，跟住咧，哇，是啊，哦，比上一次更加恐怖啊！因為咧，今次我玩咧，我唔係 Flash Game 嘅形式開網頁咁玩咧，我係全螢幕咁玩嘅。係啊，呢隻 game Ultimate 版啊嘛，所以我就用全螢幕玩啦吓。哇，1080p 噶，仲要吓 ，click to save。哦 ，Ultimate 嘅版本應該唔同咧，就係多咗個拼圖，係咪咧？再睇下先。呢個月亮。月黑風高嘅殺人，咦，係唔同咗喎。Free 版我記得我試過玩嗰陣時係去到呢一個古墓入邊嘅，我記得係。咁呢一個 Ultimate 版有咩唔同咧？好似要撳下十字架，呢十字架有咩用嘅咧 ？Hello， 十字架喎，咁喺呢度咧，有啲杆，但係撳啲十字架都冇用噶噃。佢唔出嚟嘅，出嚟啊 ！Ultimate 版其實 Ultimate 難撳，我覺得係有啲咩用嘅咧？有啲紅點咩嚟嘅？搵到啲嘢喎，有個骷髏頭喎，跟住咧，有個影行過咗，唔驚嘅 ，right？I'm not afraid of you. Come on。跟住仲可以撳咩咧？骷髏頭唔撳得，十字架有兩個添喎，其實十字架。撳個鏟，唔係撳個鏟，撳咩咧？連住個十字架。我想知有咩撳啊！我覺得呢隻 game 咧，其實最唔好處嘅地方咧，就真係講真係你唔知道點樣撳先可以出現到下一個。咦，又有咯，又有個啦。第二個骷髏頭喎，係咪要抄晒兩個骷髏頭咧？哇，個人影越嚟越近啊，好恐怖啊！佢再近啲嘅話，會唔會突然之間嘣一聲咁樣趴落我個熒幕度？真係好恐怖啊！有冇人啊，老？有個細路仔，我唔驚你噶。我再撳多次，細路仔又出現咗。我再撳多次，細路仔又出現咗。幾個人啊？撳呢邊有個女仔喎，佢笑得好淫邪喎，你咪？淨係男人嚟嘅，男人扮女人可能係。會唔會同時間撳晒兩個出嚟咧？撳晒兩個出嚟會點咧？係冇用嘅，即係撳晒嗰兩個出嚟，其實佢就咁笑一笑嘅啫，乜都冇嘅。咩嚟嘅？我知啊！哇！我嚇親又咁嘅樣，佢嚇我又咁嘅樣，哇！冇乜分別，我覺得真係啊！咦？呢關好似玩過喎，係咪咧？係啦，我記得好似係玩過噶，我記得係撻着晒三個火。哎呀！快啲！撻唔着啊！呀！速度唔該。
啊，篤嗰啲喪屍嘅聲音就係咁啊。跟住呢一隻咧，有兩個，你同時間呀撻着晒佢，係啦，3把火。呢度有個星星嘅物體喎。又有人突然間喺我前面高速咁跑過，發生咩事？個屍體開始見紅啦喎，有啲番茄汁，會唔會係 M 記嘅番茄汁咧？有隻蜘蛛 ，Hello 蜘蛛仔，你好可愛啊，其實。冇嘢，我唔驚啊！啲屍體都唔見埋嘅，點解？有啦，例如係咁樣啦吓，真係恐怖咗嘅，我覺得係多咗 jump scare 噶。原先咧其實嗰啲圖案咧係冇咁恐怖，冇咁真實個 feel 到，所以呢隻 game 係值得買嘅，我覺得。雖然係幾蚊美金嘅，其實差唔多啦，係咯，人哋整得咁辛苦，買機我應該嘅。唔驚，今次冇咁恐怖，係啊，嚇我唔到啊。好啦，我哋嚟到呢一個垂吊的房間係嘛？喂，篤個屍體又係啲咁嘅聲音。我今日應該讀啲咩咧？有啲蝙蝠嘅喂！哇！啲蝙蝠突然間飛出嚟，嚇死我！唔通又篤屍體？定係篤個頭骨咧？唔知篤乜嘢添，而家我都搵嘢篤，篤呢嚿啊，篤嗰嚿。跌咗落嚟喎，個骷髏骨頭。Hello， 唔通執咗佢？又有蝙蝠喎，唔通係 Batman 有蝙蝠俠？其實我幾中意呢嗰啲篤屍體嗰啲聲音啊，好似咧食薯片咁啊，好脆口。有個人突然間行過咗，唔驚啊！我要壯膽啲，波子大膽啲，我唔會驚你嘅。有種你嚇我，我唔驚，我唔驚你，我唔驚你嗱，我唔驚你。咩嚟㗎？有啲靈魂入咗個屍體度喎，係咪咧？我都係嚇咗自己一跳添。我諗住我唔驚噶嘛，今次一定要唔好嚇親，壯膽啊！呢隻 game 係為咗壯膽啊！呢隻 game 基本上我都係壯膽唔錯啊！呢隻 game 啊，我唔會驚你嘅。Come on，break it on，嚇我啦！有個影我啱啱見到，中間有兩隻眼閃一閃咁樣。做咩？望我？有老鼠喎，好多老鼠喎。唔通嗰隻係貓嚟嘅，定係嗰隻係超大隻嘅老鼠咧？中間嗰隻，你睇下，有兩隻喺中間，懶恐怖咁樣。哇！嗱，啱啱我冇驚啊，其實啱啱我只係跟住咧，可以輪流吹熄啲火㗎喎，即係咩意思咧？其實會唔會又係要圓形咁樣吹咧？我試下吹熄晒佢先，吹。呢邊，咁樣會唔會似個星形啊？似唔似啊？唔似喎，死啊！點樣搞咧？呢個淨係高嘅蠟燭會唔會係咁咧？有可能喎。你嗰啲矮嘅蠟燭嗰啲，我哋唔點啦，係嘛？又或者淨係矮嗰啲蠟燭啦，因為燒過嘅蠟燭係矮噶嘛，咁啊證明到 Hello， 我吹嗰啲蠟燭啦，係咪吹緊生日蛋糕啊 ？Happy birthday to you，Happy birthday to you。又得啦喎，點解會咁樣嘅？求其亂咁嚟就得噶嘛？我完全驚唔到點解咯，其實講真，我由得佢啦，反正都撞開咗啦。我去睇下啦，不如我哋 Let's go。喂，祭壇嚟喎呢個，哇，
唔好成日咁樣啦，唔好行嚟行去啦，大佬。霞姐，幫我捉翻個吹。個屍體喐喐下喎，做咩咧？個點下點下咁樣個屍體。OK， 有啲咩撳呢個屍體可以？好似冇嘢撳咁樣呢個屍體點解？中間有嘢撳過原來。呢個咩嚟噶？呢個咪係一個詛咒嘅印章係嘛？魔法陣練成陣 ，Sailor Moon 係咪 Sailor Moon 唔係練成陣嘅？鋼之煉金術師去砰！出嚟啊！哇咩嚟嘅啫？啲異形咁嘅物體唔知咩嚟嘅咩？卜卜卜卜咁樣跳，卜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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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塞！卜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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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塞！OK， 我知啊，我下次我唔應該取笑啲異形嘅，真係異形嚟嘅，突然間撲埋嚟，好恐怖啊！真係。個屍體可以撳咯喎，咦？有個着咗斗篷嘅男人行咗過去喎，做咩咧？係咪獻祭係嘛？殺咗個女人佢，做咩咧佢 ？Hello， 喂，唔好亂嚟啊！行嚟行去，死僆仔！哇，佢真係想殺咗個女人喎！個女人個頭冇咗啊！冇咗啫嘛，有咩咁大不了啊？又練成啦，又可以再練成。啊！你個頭，幫你執翻個頭上去，不如執唔翻噶啦，算啦，由得佢啦。咦？個石像隻眼做咩？乜份行過咗，冇乜嘢，嚇親我啊！乜嘢乜份？個女人冇咗個頭，仲識喐嘅？佢起咗身喎！哇呀！冇亂嚟好冇啊！哦，我一嚇親佢，哇呀！個頭突然間從天而降，個女鬼頭，仲有冇啊 ？Hello，OK， 哇！做咩？哇！暴風雨，哇！個像吹走咗。OK， 咁即係點啊？哦，個牆開始剝落啦！哇，毀滅性嘅開始。完噶啦？唔係喎，click to save 先，係啦 ，save 咗先。好啦，我哋行去一個好陰森恐怖嘅一個，係咪地獄之門啊？呢個通道，究竟啲乜嘢喺後面等緊我哋咧？佢只係無限咁樣放大幅圖嘅啫，其實唔係向前緊嘅。OK， 一個新嘅地方喎，有啲人喺度吊咗喺度咁樣啊，好恐怖咁啊！咁但係呢一集嘅時間都差唔多啦，冇錯，玩咗好耐啦，嚇咗好耐，或者係卡關卡咗好耐啦。咁如果繼續想睇波子玩 The Real Horror Story 嘅話，記得 like subscribe 或者分享呢條片同你嘅朋友一齊睇啦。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哇呀！我扮嘅啫，我唔驚啊！應該係破緊健力士紀錄，我哋有玩緊長跑啊嘛，係嘛？長跑同短跑都唔知佢劉翔定係邊一個。唉，亂咁跑步都有嘅，呢個時候真係明明喺火山地帶啊嘛，亂咁跑步係會死人嘅，好恐怖。一嘢劈瓜咗佢。OK， 幾過癮啦，我覺得隻 game。哇！突然間有人喺度吊頸，或者吊乜鬼嘢你吊下。條屍唔見咗。